咁啊，翻屋企經過又點咧？哇！你睇睇政府講法，亂過亂撞江。你諗下德福花園嘅居民，諗下住呢個太和嘅，喂，你搭火車喺太和站喎，哇，一個出口啫，一定係佢經過喎。喂，馬鞍山嘅，跟住你將軍澳嗰邊都好多咁類似嘅情況，甚至你沙田新城市廣場隔離偉華中心啊，好運中佢中心啊，喂，好多都要經過佢商場嘅喎，唔好玩啦嚇，翻屋企都唔得。喂，有啲可以兜路，有啲甚至兜路都未必兜到咯喎。咁啊，阿林鄭咧嚇，咁啊係噶啦，依家就又係令到你哋市民有唔方便。咁呢樣係我哋係要即係就係想咁樣噶啦嚇。咁啊少咗好多選擇嘅。咁啊，你唔打針唔可以經過商場翻屋企，一定唔方便噶。不過你可以揾第二條路翻去啊嘛嚇。嗱，我哋一早咧就同你講過疫苗中行政會推行噶啦，咁啊，所以一早俾曬時間你哋去打針噶啦。咁依家唔打咧，聽日後日都可以打針嘅。陣間先講啊，你話聽日後日可以打針，你知唔知啊？嗰啲咁嘅接種中心，因為你開得又唔夠，又想人打針，啲人想打嘅時候咧又唔夠接種中心，幾多係啲預約係全部爆滿曬，爆到三月啊，或者唔知幾時先有得打，或者二月尾。即系林郑月娥完全离晒地嘅，佢系连啲接种中心究竟嗰啲即系爆满，绝大部分爆满，佢都唔知咁款嘅。好啦，咁啊啲人就哗然啦吓，喂，系咪即系依家唔打针好难翻屋企啊？咁啊，食卫局嘅常任秘书长陈松青就话唔系嘅，咁啊，如果你必须咧经过部分嗰啲咁嘅地方，例如商场先翻到屋企咧，或者翻到工咧，即系经过佢啊。即係譬如你行過啲商場先可以去到商場對面啊，黐住嘅辦公大樓咁咧嚇，即係都可以做合理辯解嘅。啊，咁啊諗住，咁啊即係喺豁免入邊啊，呢個其中一個啦。因為又話咩買外賣又可以即係豁免啊，攞去拎嘢啊，做維修啊，又可以檢即係做檢測啊，又可以去豁免。咁啊點知一抄翻你白紙黑字寫嘅豁免嘅條例咧，就冇你陳松青。在記者招待會入面講啊，如果你回屋企必須經過商場的可以豁免。嗱，林鄭把口就好像冇呢個意思啦，即係你自己兜路啦。啊，如果唔係，如果啊，即係兜路都兜唔掂，咁嗰啲點啊？你諗你啦。嗱，即係意思林鄭嘅口把口係要令到你唔方便噶啦，冇得豁免嘅。陳松青就話可以豁免。喂，兩個唔同嘅官，一個特首，一個常任秘書長，講法係完全唔同嘅。咁於是好啦，啲人都唔知點算，俾你搞到無所適從。咁啊，要抄嗰個咁嘅條文啦。條文原來咧，陳松青噏嗰句咧，喺條文入邊係冇咯，即係白紙黑字寫低，或根據白紙黑字寫低啊，最好啦，做呢個依據啦，係冇你嗰句喎。咁你陳松青講嗰句説話，如果經過商場係翻屋企。完全系，咦？白紙一字系冇咯，喂，真系离晒大谱咯，真系官员讲法又唔同，然后你即系白紙一字冇嘅嘢，你就可以出嚟僭建你陈松青出嚟喺度乱噏。好啦，然后第二日记者再问，咁即系有得豁免定系冇啊？咁啊，陈松青话啊，我之前讲系必要，咁啊，譬如如果有啲。你要即系兜路，兜多十五分钟咧吓，即系表示你有选择嘅。咁啊，理论上咧吓，即系系麻烦你少少，咁啊都系唔算豁免嘅。咁你咪早讲咯，陈松青吓，因为即系入边系最多写住咩咧？如果有合理辩解，有合理辩解，你就即系可以用呢样嘢出嚟讲。即系你话翻屋企可以攞嚟做合理辩解，你试下俾人去罚你。即系呢个疫苗通行证，话你做咩事？你冇打针就喺商场入边，你话要翻屋企，佢俾张张告票你之后，哇唔系，我住喺上边，我住德福嘅花园嘅，你自己有咩同个官讲啦？听过啲对白好多次啦，即系然后你班官员讲就越讲越乱，哦，第二日你先陈同青要承认系啊，其实咧吓，咁啊只要你有其他嘅选择咧吓，咁啊都应该唔算系必须要经过嘅。喂，咁我太和站呢點選？我話你太和站呢得大埔墟落車咯，大埔墟佢行翻去啦。咁啊，
马鞍山嗰啲佢点算啊？哦，你早两个站啦，啊，喺石门啦，你自己行翻去行九个字啦，你有选择噶，即系俾你玩到傻啊！佢呢啲啊，因为如果真系要经过佢点算啊？到时啊，你谂你啦，有咩事同老官讲啦？即系你香港政府连讲一句说话、讲个条文，你都完全系讲唔掂。即系，然后市民就俾你玩啦。好啦，然后。市民就俾你系咁收紧，系咁俾你玩正，搞到连啲蓝丝群组啊，不嬲啲即系撑你政府嗰啲啊，都系陆续喺呢几个月全部爆发，顶唔顺蓝丝 KOL 又好，蓝丝嘅网民全部对你政府真系咁大力批评，因为偏偏又要捉啲人去检测，呢度又验，嗰度又验，污水呈阳性啊，又要验排队排到赌场。我陣間先可以講，你政府終於頂唔順啦，終於佢要即係投降咁滯，要讓步，個做法唔同咗。喂，但係前排呢兩個禮拜係咁日日全港咁多區十八區大排長龍，排即係兩個鐘以下嗰啲咧就還得神落，三四個鐘頭比比皆是，五六個鐘頭都好多。仲要排完队之后，谂住有即系阴性报告证明可以翻到工，初初等一日，有啲要等到两日三日先等到份报告，有啲等唔到添，又要再排多几粒钟。阵间先讲嗰啲混乱。好啦，然后就话，譬如有人确诊啦，哦啊，确诊者经过呢个地方，譬如街市或者经过呢个商场，或者佢住呢栋楼嘅，对唔住啦，嗰栋楼嘅居民。我经过街市，有去过街市嘅嗰啲咁嘅居民，全部都要强检。然后你政府嗰啲即系检测中心又唔够，咁啊嗰啲人手又唔够，又疏导唔到，啲方法有啲嘢派手，有啲唔派手，跟到立立乱，市民怨声载道。然后好多市民平时唔出街啦，都已经啊，或者在家工作，点知就每日就俾你喺要佢落街落几粒钟，喺度大排长龙就咁挤逼。冇事都隨時變有事，冇病都隨時變有病，冇感染都隨時變陽性個案。但然後有一個人去到後尾啦，連山頂啦嗰啲都要強檢啦。但偏偏有一全港有一個人，次次啊有份中招，佢點都係唔使強檢嘅。禮賓府嗰邊污水呈陽性，佢唔使強檢，佢嗰次唔使好似大家喺球場啊嗰度排隊。好啦。咁啊，即系如果你系经过嗰个地方，入过嗰个地方或者住嗰个地方，有人确诊都要强检嘅。呢个人喺同一间房入边，喺开记招，同一间房入边有人确诊咗，而佢咁理论上梗系算密切接触者啦。喂，如果你连同一栋大厦或者街市，话有成几即系有成几层嘅。但系而喺幾層連，譬如佢一樓斷買餸，你三樓熟食中心食嘢都一樣要強檢嘅。但偏偏呢個喺同一間房，但佢就唔使強檢喎。仲要佢係唔戴口罩咯，喺度講嘢嘅時候咧，想全港市民睇到佢嘅樣，睇佢面色，佢唔戴口罩添。喂，點講佢高好？呢、這個一定係即係如果根據嗰啲咁嘅，咁就要強檢嘅時候，哇！咁又要強檢嘅時候。佢系绝对绝对应该要强检，而又系唔使嘅。我然后话，诶、哎，特首啊，已经佢自己咧就做嗰、那个快速检测噶啦，呈阴性啊个结果。啊，因为啊现场啊啲记者全程啊都要佩戴晒啲口罩嘅，咁啊应该感染风险就好低好低噶啦。哦，你都识讲，你话戴口罩系好重要嘅，咁点解偏偏就你系唔使戴佢口罩咧？哦，其他啲官员咧？就去戴口罩，佢講到嘢，係得你戴口罩講唔到嘢嘅，即係你特別廢嘅，特別垃圾嘅咧。睇你個表情有啲咩關係咧？睇你個表情喺度笑啊！啊，即係完全呢個係離曬大譜，睇你點樣講錯嘢啊！真係喂，然後呢個咪有特權啦、啊。其他污水呈陽性嘅，絕大部分都要走去強檢。好啦，其他啲你有即係一個即係確診咗咧，去過街市，其他嘅居民。在那段時間那些又要去強檢，偏偏這個同一間房的他自己不戴口罩，是全港人全世界都知道他在那段時間不戴口罩的，反而不用。喂，這個就離譜啊，那市民怎會服氣呢？喂，做下樣子他都好啦，是不是啊？
喂，叫你排下队，使唔使死啊？如果排下队要死嘅，咁全港几百万佢市民啊，要咁样排队啊？你话死唔死？所以你睇下，连立法会啊，佢都话收到超过40,000封投诉信，内容大致都系话你呢个政府啊，系即系唔掂当嘅。推人呢个疫苗嘅气泡，咁啊，即系而家改咗咩疫苗通行证啦，吓，对唔同行业造成严重嘅影响，甚至话即系话要想即系同市民逼针，实际效果就备受质疑。咁啊就话啦，疫苗咧就即系打唔打针，好似上边大陆嘅讲法，应该自愿性质，唔可以强逼，啊，尤其是翻学、翻工、食饭啊、健身啊呢啲嘅基本人权。收过超过40,000封投诉信，立法会佢收到就投诉你呢个林郑月娥政府。虽然佢话咦怀疑即系会唔会系即系有组织啊，咁啊即系趁住选举近了啦，咁啊即系喺度督你背脊啊，咁啊想制造一啲咁嘅舆论啊。但点都好，就算冇呢40,000+封信，你求其落下啲检测站或者落街访问佢市民，我相信10个有8个9个都一定系破口大骂或者系好多批评，怨气重重。然后你就竟然可以有特权，而啲怨气系连你行政会议成员都一样有。叶刘淑仪就话质疑：，喂，其实你呢啲关闭场所啊，减少嗰啲咁嘅即系嗰啲聚集啊，吓，其实亦都会令到经济再受打击噶。咁啊，你又叫上边即系政府帮手，叫北京帮手，但长期依赖国家队都唔系办法噶。因为叶刘淑仪都质疑啊，喂，你林郑抗疫招数就冇用。咁网民就话啦，喂，你行政会议成员你，你系有份决定噶，你有份制定啲政策噶，你都要问责。咁啊，叶刘淑仪就好似好呼冤咁款，哎呀，冤枉啊，包大人啊，我哋啊都系啊，开会之前啊，林郑先派啲文件俾我哋噶，甚至啲林郑政府啊系宣布咗行啲咩政策先咨询我哋，即系表示做下样噶咋。当我哋流啊，系从来冇尊重过佢我哋啊，宣布咗先问我哋，今日唔使问佢我哋啦，你都决定咗咯，你都宣布咗会行咯，今问我哋有啲咩意思啊？啊，开会之前先文件边度睇一次啊？叶刘淑仪就类似督灰，就话林郑月娥根本就冇尊重嗰啲行政会议。其实类似嘅投诉咧，之前都试过。张宇仁啊，甚至11哥汤家华啊，叶国谦啊，都试过咁嘅类似投诉，话全部都督你背脊，话你林郑月娥刚愎自用、自把自为，但得出嚟做啲嘢嘅效果就民怨沸腾、民怨冲天，好似连田飞龙啊又要写文章啦，话你啲 AO 党啊，啊对动态清零就口是心非，根本就躺平定点，大闹 AO 党。话你 A.O. 党唔掂，仲有旧嗰啲咁嘅精英心态，但做啲嘢就即系狗流。咦？而 A.O. 党大家一谂啦 ，A.O. 党嘅阿头嘅表表姐咪林郑月娥咯。哇，指桑就骂槐。咁啊，继续连啲建制派都系咁喺度即系狂轰你林郑，连田飞龙啊，即系专话你啊，忠诚废物嘅啊，都咁样话你林郑 A.O. 党。嗱，終於即係變相承認頂唔順重要啦，唔使話下下都要做3次、4次、5次、6次，咁啊做2次，頭3日做1次，第4次、7日做2次，而第4次、7日咁啊做呢個口水樣本，咁啊交落去俾佢去即係化驗就 OK 啦。口水樣本之前啊，啲官又話：哎呀，好容易咧就俾人即系攞啲水去代替啊，又买口水又呢样嗰样，咁你依家咪一样要做翻？我哋提嘅时候讲咗好耐，提议咗好耐，喂，有啲行动不便嘅，咪俾用粪便样本咯，体液样本咯。啊，你依家结果你真系顶唔顺啦，啊，真系做唔切啦，就算390蚊请人一粒钟，都系搞唔掂啦。于是第二次嗰啲咧，用体液样本代替都可以嘅，咁啊检测嘅次数唔使咁多啦。同埋佢话：哎呀，你安心出行收到嗰、那个即系嗰个咁嘅通知咧吓，咁啊唔系一定系即系强检嘅，即系通知你嘅啫啊。咁啊，我哋播埋第二条片，头先排队嗰条，点解你真系顶唔顺？系香港市民，你睇下呢个就系石硖尾白田村嗰边网民拍嘅片。
萬里長城，萬里長咁滯。你睇下，喂，日日啊係個個站都係咁咁滯啊！我落去嗰啲一睇，譬如睇即係睇到你呢個咁嘅，即係麗閣村又好，楓樹街打啲蛇餅，我都話啦，你排隊兩個鐘頭，佢以內嘅，你算執翻身材。快隊啦！哇，佢都係即係240蚊，有時都要排個零個兩粒鐘。喂，點解太多人你做唔切做唔掂啊？喂，然後你應該係開多啲站啊嘛。喂，之前你話全民自愿檢測嘅時候，你做到譬如每條村嘅社區中心都要開嚟做呢個咁嘅即係檢測站，但係依家唔係喎，有居民都投訴，喂，點解我哋大圍佢呢邊全部要去曬新翠龍亨嘅有社區中心啦，顯徑有啦。啊！點解就去新翠球場對嗰邊啊，或者大圍嘅第二邊啊？喂，喺度玩咩？喂，你唔係開唔到，你有地方開，有足夠地方開。之前你甚至第一次啊，即係話要全民自願強檢嘅，唔係即係全民自願檢測嘅時候，即係百幾萬人對嗰次啊。喂，甚至連啲體育場館啊嗰啲啊，即係咁啊，有啲到依家都冇攞嚟做咩接種中心啊等等嗰啲，你可以攞嚟嘅喎。即係譬如醫館啊、麥花臣啊、紅館啊，佢等等。你係好多室內或者室外嘅地方，譬如學校嘅操場，你係可以做。你政府就係唔夠你檢測中心，搞到大家打曬蛇餅，咁啊出現咗啲咩事呢？哦，出現咗有人賣醜啦。咁你有冇辦法㗎？有供需求，有啲真係唔想排，或者喂大佬，就算我想排，我冇時間啊。你就開嗰啲檢測站，朝頭早八點，夜晚八點。有一啲啊，朝頭早十點，夜晚八點，有啲開八點，都開十點喎，好奇怪喎，唔係統一標準嘅喎。我哋成日話24小時啦，喂，有嗰段時間有啲，譬如朝九晚七嘅，唔少市民朝九晚七嘅，你八點去排隊，你排唔到啦，你要搭車翻工啦。好啦，當你放工放七點啊，好準時啦，或者放6點幾啦。好，咁啊即刻要趕去呢個咁嘅即係採樣站。喂，但如果要 OT 呢，咁你又冇咯。喂，然后你係冇考虑过呢啲问题喎。喂，24小时又可以分流，又可以即係唔使大家全部同一时间逼晒佢落去。你偏偏又唔制，检测中心就唔够，咁搞到人哋咪有啲卖丑囉，甚至有啲卖假丑添。有啲即係请人就代排队，又唔知80蚊一粒钟，有啲夸张到话200蚊一粒钟。因为有啲真係真係喎，就算我俾240蚊啦，都随时要排队啦，咁啊，甚至俾人影到喂，疑似系工作人员疑似监守自盗，自己卖手，佢话唔系嘅，我派紧手，但佢派手咧就大家攣埋一堆喎，唔系排队逐个逐个攞咯，即系非常之混乱。咁啊，有啲检测站有关爱队，有啲就冇，有啲就即系有派手机，咁啊佢话会逐步加嘅，有啲又冇，有啲又派手机咧吓，第一日。唔知系慈云山定系去边度啊？第一日就已经故障啦，佢机器就话啊，对唔住，我哋唔知几时先用到啊，可能要过几日。咁啊，荃湾又系试过有故障嘅，用咗几日又故障，有啲甚至用都未用就已经故障。佢就话技术嘅原因啦吓，即系笑到你阿妈都唔认得。咁啊，有啲嘅派手净系俾呢个长者，有啲咧就系即系边个都可以攞。即系总之，个个站嘅做法都唔同，个个站即系好似山头主义，系冇统一标准嘅。即系有啲开八点，有啲开十点。咁啊，你点都好，咁啊，你接龙嘅时间就夜晚八点。咩叫接龙嘅时间呢？即系八点唔再收新人啦。咁八点啊，喺现场嗰啲，就算你未做检测嘅，会做埋你哋，因为佢哋先会放工。咁啊，呢个相信系每个站嘅共识，但系咁都可以出现问题。好似马鞍山佢试过3點幾就呢个接龙，喂你即系玩嘢咩？你做唔切啊？你做唔切就唔代表你咁样接龙噶嘛？啲居民见到大排长龙，啲继续排啊，或者去即系再邻近其他边啲即系检测站去睇下，边有可能3點幾接龙？你讲明8點就8點，我话你我做唔掂啊，真系做唔掂啦吓！唉，真系3點幾要接龙啦，费事你等佢咁耐啦。即系已经啲居民话佢黐线啊！明明8點、3點提早几粒钟，你唔系提早30分钟，咁都算你接龙入边有啲仲未做嘅，
就做埋佢哋算啦。睇新翠嗰次仲離譜，搞到啲居民怨聲載道。突然間八點職員就話啦：依家我哋收工啦，咁啊會抄低你哋嘅居民就鼓噪啦。哎，放心，我會抄低你資料嘅，可能聽日嚟咧就可以即係快啲，或者排頭位一定係點啦嚇。咁啊，哇喂，大陸有啲排咗兩三粒鐘，排到八點，你話俾我聽，依家唔早，叫我翻上樓。喂，有啲我講住有陰性嘅證明先翻到工啦，咪老細唔俾我翻啊！喂，然後你無啦啦八點，跟住即係後屘警察又同啲居民喺度嘈啊！警察話：你唔早啲嚟，啲居民我嚟咗兩三粒鐘啦，你唔早啲嚟啊！要翻工噶，我放工唔食飯都即刻嚟啦！嚇，你做咩講咩唔早啲嚟？你講啲咩啊？咁啊，即係又喺度喂起哄互嘈嘅點解？喂，無啦啦你問我100%係你。檢測站唔啱，講到明八點接龍，唔係八點收工。八點鐘現場未做檢測嘅，就要做埋落去。你唔係第一日喎，係做咗好多日。突然間嗰日，我唔知道你係佢姨媽到啊，嚇定係即係講住佢投胎啊，定係點？無啦啦八點鐘宣布，哎、我哋收工啦。你哋排緊隊啊，話知你排咗幾耐？話知你排咗呢、這個即係兩三粒鐘，照樣。翻屋企先啦，你喂咁样嘅，系冇规冇矩嘅。而呢啲嘢咧喺记招上边咧，我从来冇听过负责嗰啲咁嘅官员，包括叶德权啊，佢呢啲陈肇始啊呢啲出嚟解释嘅。喂，点解有啲无啦啦三点几都接龙，有啲明八点接龙，就八点八点收工，排紧队嘅市民，我哋翻屋企。喂，大佬，咁你不如系咁唔使排啦，翻屋企佢食饭先啦。喂，你真系玩嘅喎，佢呢啲。是完全離曬大波，是冇規冇矩啊！喂，你做嘢，林鄭政府就係咁噶啦，上梁不正就下梁歪，最高負責人好似有特權咁款，次次唔使強檢嘅，又唔使戴口罩嘅，人哋唔戴口罩啊，咁啊捉你啦！呢幾日捉到幾多啊？又唔知荃灣又好，有呢個葵涌又好，19個唔戴口罩，呢個23個，對唔住，喂5000啊！當然對唔住嗰句係冇啦嚇，你林鄭就唔使咯。食烟啊，除口罩啦，5000。但呢个系咁除口罩讲嘢，袁国勇佢仲话：，即系护士佢老师啊，教师啊，因为喺度即系讲咗几粒钟嘢，但系佢又戴住口罩啦。我因为讲嘢佢大声，咁啊就散播咗啲病毒。咁啊，但系有人打佢，喂，其实嗰个老师佢讲嘢唔大声，好温柔咯。阿袁国，哎呀，唔好意思，但你几个钟头咁讲嘢咧，都会散播咗病毒嘅。咁林郑系决定除罩讲嘢。个个戴住罩讲嘢都危险，但林郑除罩讲嘢喎，而你班专家啊，你班咁嘅政府官员一问喂林郑点解可以唔使戴口罩啊？咁啊张竹君就我不评论个别嘅个案，咁都得噶，即系完全都有晒特权咯。然后下边嗰啲你见到啦，做特首都冇规冇矩，下边嘅点会有规矩咧？即系然后你再睇下依家，譬如派筹嘅咁啊，有市民都话其实去派筹同排队冇分别咯。啊！啲丑号成日唔更新，咁啊又唔系即系有几条队，咁啊派手嘅就得一两条队去搞，啊都唔知点样。咁啊，即系唯一个好处就系你就唔使现场企住等，你可以去侧边坐或者翻屋企先，再对住。但系原来即系都系加快唔到个速度咧。咁啊，好似有一个佢即系股评人咁啊。话要走去做检测，咦？见到个240蚊啊，即系自费嗰条队冇人排队喎，咁啊谂住走去俾240蚊佢算啦。职员就话：喂，你排翻队啊，退后边。喂，我想俾1240蚊啊，你排翻队啦，后边。然后就要排队啊，70岁人。跟住就见到嗰条244蚊嘅就冇人，但就唔俾你去俾钱，想俾钱都唔得喎，系咁好笑啲管理系乱晒龙噶。你有冇睇今日？系呢个今日，即系呢单嘢，我笑到 kick 一声，咁都得，完全唔识转弯噶，真系即系笑到你话人哋肯俾240，你跟住即系原来啊，你网上预约嘅，但网上预约爆满晒，我相信好多观众你都试过，想网上预约系好难预约到爆晒啦，佢已经咪逼住喺入边排队咯。咁佢落到去的时候，你见到240蚊嗰条队冇人，谂住俾钱啦，又唔俾你搞咯。咁都得㗎喎，咁你即係咪黐線㗎？真係亂晒龍，係亂晒你。
真係咁啊！哦，好簡單，第一整三條隊，一條隊派籌，派籌唔使現場，唔使去現場去撳飛，或者等佢派籌佢俾你網上邊去攞籌，網上攞籌，咁啊嗌到咩 number 你自己睇，就住時間，唔好超時就落去。呢啲你係好易做到，你現場派手都多餘啊！咁你唔會出現咩賣假籌啊、賣籌對嗰啲嘢咯？喂，牛角佢做到，壽司郎佢做到，網上派籌就香港政府即係揾嗰啲檢測商就係做唔到，呢度係咪荒謬嘅？人哋餐廳做到，你政府做唔到，然後第二條隊就俾嗰啲真係學唔到或者真係唔識。網上攞籌嘅咪排嗰條隊咯，咁可能係好多係長者嚟咁啊，變相嘅關愛隊咯。第三條隊就啲網上預約嘅，或者即係俾240蚊嘅超快隊。雖然其實你好多都唔快噶啦，就算你俾咗錢，但係咁樣去分流咁樣做咪好啲咯。即係由你政府眼嚟將簡單嘅複雜化，即係你見到你即係玩到市民傻咧，咁啊然後嗱。郭建安出嚟讲啦，哇！预计啊，以咁样传播啊，好快啊，就2600人到5000人感染啦。2月底、3月初疫情就会见顶，但阿许树昌今朝讲又唔系喎，佢话预计3月中啊，咁样即系系高峰期，即系等于袁国勇佢前排就农历新年前后应该搞掂噶啦。跟住許樹昌話唔係喎，言之尚早喎。阿梁志超都話：喂，你唔好咁樣講住添喎，要再觀察一下先喎。咁叫阿袁國勇當然就係即係喺度即係俾山楂藥啦、山草藥啦、亂噏啦嚇。依家越爆越勁，數字就越飆越升。好啦，咁啊個個講幾時係即係高峰期都唔同嘅，最穩陣就梁志超，永遠就話嚟緊2個星期就係關鍵時期啦。早嗰个礼拜又咁样讲，今个礼拜又话未来2个礼拜关键时期，下个礼拜又话未来2个礼拜关键时期，由第一波听到第五波，次次都系讲未来2个礼拜就关键啦。咁几时唔系关键啊？次次都未来两个礼拜，真系人哋3年又3年，你就2个礼拜又2个礼拜，次次都未来2个礼拜就系关键时期。诶，咁都算啦，呢班专家我哋都知道你哋真系废噏嘅吓，咁啊讲嘢又免责嘅。噏錯咗佢又冇所謂嘅，但政府政策就受到你影響，就亂咁嚟，市民就受苦啫。咁啊，佢話依家嗰啲確診數字咧就反映7日之前嘅感染嘅，佢點解咧？安美狂龍 Delta 潛伏期4日，病發到確診到3日，加埋7日，即係譬如2月8日就反映年初一2月1日嘅狀況。咁啊，然後你班專家成日講就係、是、你哋咯，去拜年啊嘛，唔聽話啊嘛，刁民啊嘛，去拜年。仲要車公廟，初四仲去黃大仙，跟住又去呢個咁嘅即係寶蓮寺。初二、初三就去車公廟，初一、初二啊嗰啲拜年，年29啊即係喺度食飯。好啦，7日啊嘛，好。然後我哋覺得唔係喎，係好多人已經唔拜年，好多人冇去即係呢個咁嘅即係拜車公啊，佢等等，係你哋即係要市民無啦啦唔出街嘅已經。都要每日落去做檢測，一排排幾粒鐘咁密集，喂呢度先最大風險喎，呢度先最離譜喎，啊然後